我哋今日就會去呢個陽明山莊隔離嘅大潭水塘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做一個巡邏，同埋上邊就會做一次呢個游繩下降嘅訓練咯。我係香港守望者服務團嘅鄭偉軒，我哋個組織係做呢個救援嘅工作嘅，包括咗呢個山嶺搜救啦、海上嘅搜救啦、市區嘅失蹤人口嘅找尋啦，一啲天災即係叫做惡劣環境嘅時候嘅一啲嘅支援啦，一啲嘅社區服務啦。2021年咧，香港就有一單嘅山難嘅事故啦。咁啊，有個少女就喺香港嘅飛鵝山就失咗蹤。咁嗰次其實都係一個契機嚟嘅。咁當日有好多獨立義工啦、政府嘅救援部隊啦、一啲嘅其他嘅民間組織啦，都有上山去揾呢個女仔嘅。最尾是飛行服務隊在直升機上面找到的，然後就派這個飛行服務隊的隊員下去接收回個遺體走。當然是有些失望啦，大家都希望是再生的。那時候開始我們成立了，希望可以在發生事故由政府部門開始接手之前，我哋叫做一個空檔期咧，我哋可以去幫手，希望盡量攞得幾多資料攞幾多，幫得幾多就幫幾多。第一次係成功呢個個案係喺沙田，一個唐氏綜合症嘅年青人，一個人就搭咗巴士，公共交通工具，咁啊佢坐上層唔使落車，屋企人發現嗰時候已經過咗12點，現代嘅巴士冇窗噶嘛，咁佢就喺個微波爐裡面。結果就好彩地就喺巴士再開車之前揾到，嗰次我好記得就係揾到之後好開心啦，有嗰個成就感嘅滿足感喺度嘅。呢位朋友，咁啊，你喺下面等一等先，我而家攞一攞嚟睇下你嘅狀況嚇。哦，好啊。好多時行山人士出意外咧，都唔係喺正常嘅山路上面，即係要真係要揾啦，即係要去抄啦。咁嗰啲情況咧，多數都是一些比較險要或者一些崎嶇一些的地方，又或者可能原本的山路可能附近即是跌落可能20多、30米左右，那些地方多數都是雜草重生的地方，那那些環境就即會比較難行一點。有一次差到黃昏時間，我們知道有個老人家不見了，我們就大概夜晚的凌晨2點左右就開始出發，咁跟住就去咗呢個，因為佢家屬講大概應該係去咗行八仙嶺嘅，咁我哋就過咗八仙嶺開始，即係唔同嘅山頭、唔同嘅位置去揾佢咯。我哋係需要係可能要爆，我哋俗稱爆林，即係開條路咁樣行上去。沿路嗰啲地方可能係有青苔啦，有啲好跣嘅大石啦，咁啊又或者啲跨度好高嘅斜坡位啦，咁。甚至有些位置可能要攞手掹住啲樹枝先至可以上到去，有機會我哋隊員有機會可能會跣到啦，可能會整親啦，咁都係好好啦。喺朝頭早9點，咁香港嘅消防就已經揾到啦。咁多個 case 裡面有一個 case 咧，那個 case 係一個邊界失蹤，那個失蹤者嘅朋友嚟嘅啫，擺咗上互聯網，話俾你聽唔見咗個人啊！咁大家留意一下，我哋就出咗去揾咗都3-4日嘅，咁到最後 final 揾到啦。佢呢個朋友最後成為咗我哋隊員，呢個都係我成立其中初希望會發生嘅，就係我去幫咗一個人，嗰個人都會翻出嚟幫翻其他人。連續最長18日，試過係翻工搜救，翻工搜救18日，瞓覺可能唔多過1-2個鐘頭每一日咁樣。市民個反應唔係個個都讚噶嘛，亦都唔係個個都欣賞噶嘛。咁犀利，咁點解你唔考消防救護啊？為咩啊？咁即係一啲冷嘲熱諷有咯。即係有陣時都會覺得
有啲失，即係有啲氣餒嘅，即係有時會諗，唉，其實為咩咧？我哋依班其實好多悲劇都可以係人與人之間守望相助嘅情況之下，令到個歷史改寫。即係我哋希望可以做到呢樣。我自己嘅理想，希望有華人嘅地方就有守望者。我哋中國應該係全球人口最多噶啦，遠至北極、南極，甚至乎其他國家都好多時都可以尋找到我哋中國人嘅腳印。咁如果我哋可以將守望相助呢一個嘅精神，又或者本土啲我哋嘅獅子山精神，可以傳揚到世界各地嘅時候，其實個世界可以更加和諧、更加美好。